特備節目二四態正式開始，二四態啦就擺明係即係之前遺落嚟未找嘅數啦。咁但係 DSE 放榜前夕，我覺得就係最啱嘅時候去陪大家度過呢個難熬嘅晚上啦。咁呢個二四態會有啲咩做呢？我先俾一啲預告你先，我係會突然間走去瞓覺啦，我會走咗去沖涼啦。我其實準備就去沖涼，個 live 係會繼續開住，但我有機會走咗去沖涼啦。咁啊，如果有人揾我打機呢，我哋就一齊出去打下機啦。聽聞今晚係有波睇啦，我都幾肯定我係頂唔到通頂㗎啦。咁所以一切就順其自然。講下當年讀書放榜夜啊，當年係會考㗎嘛。咁我記得我放榜嗰日呢，係同我阿媽一齊去，返學校嗰個禮堂度攞成績表啦。少少打定輸數㗎啦。咁我記得嗰時我係張成績表好似甩牌咁樣咧，逐個成績甩出嚟啦。甩到第一條，我係考咗5科，中英數、地理同埋經濟，逐條甩啦。第一條一個 D， 中文 D， 到英文 D， 數學 D， 地理 D， 經濟 D， 咁啊得出一個 D。10分會考嚟講呢，咁啊一定係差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差得嚟我算好嘅，因為咧我中英 pass 咗，咁啊有嘢揀嘅。因為你如果中英唔合格咧，地理攞 A 都冇用嘅。你中英唔合格咧，就好多嘢揀唔到噶啦。咁嗰陣時四弟咧都仲未 firm 到夠膽去外國讀音樂嘅嚇。點解無啦啦走去讀 MI 呢個再講？咁所以咧我係有去過讀呢個 ConU Space 啊。之前其實有講過做太空人啦。咁啊放榜前夕其實我又冇瞓唔着，冇咁誇張，因為我都預咗自己差嘅。咁啊又未差到最差喎。有得揀喎，嗰陣時咧，所謂副學士啊、high dip 好多都仲有得揀，因為我係有中英合格。最尾啊就貪住喂 ConU Space 喎，ConU 喎，威喎，ConU 入 ConU 好 make sense 啊，好正路啊，係咪？咁啊報名啦，好快收咗啦，收咗之後第一個學期就撲街，即係好簡單一樣嘢，因為我以前係中文學校，一夜變咗英文學校之後，我已經食咗一大嚿屎嘅，我平均嘅 GPA 咧係1.7到2點幾 ，basically 咧長期喺唔合格嘅。嗰陣時讀一科叫做 Management and Psychology， 我完咗嗰個之後成科冇咗噶啦。乜鬼嘢 Management and Psychology 咧 ？basically 咧我懷疑佢哋想掠多啲水啦。咁聽落好威啊，用心理學去 manage 你下邊啲人咁咪好威咯，係咪？去到總之 manage 咪又抌一紮 psychology 又抌一紮，讀撚到你戇鳩鳩咁樣。咁啊領晒嘢啦，讀得非常差啦，即係去到谷底啊，搞唔掂咧，你自然你就要揾出路。咁所以就諗到去美國讀音樂，因為冇得揀啊，不如搏一搏啦，做音樂啦。咁啊呢個就係點解我讀 ConU Space 啫。咁所以 for 你哋借鏡就係其實有陣時即係我都讀得唔開心嘅，揀讀都係領嘢嘅。Later， 沖涼先。快速完成。shout out 翻，其實一路咧有一個眼鏡 sponsor 咗我好多年嘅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想配眼鏡都可以去下呢間小店，叫做木優郎。佢哋老闆同老闆娘咧喺我黑色頭髮嘅時候已經好支持我啊，即係未有 Gift Tyson 嘅時候已經好支持我啊。所以我係唔會用其他眼鏡啊。佢俾咩我戴我就戴咩嘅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如果需要買眼鏡咧，都歡迎去呢間小店。叫木優郎，咁喺尖沙咀亞士厘道嘅。可唔可以 call in？ 我朋友放榜搞到我都好大壓力，你 TGDM 我先。你好師兄，你係咪 Ernest 師兄？冇錯。做咩咁大壓力？係你個朋友放榜搞到你都好大壓力，係點解呢？高啦，係你都放榜嘅？唔係，我係一個母校 DSE 去咗外國讀書嘅，同佢都好 friend 㗎。我就係因為我去咗韓國，然後因為依家係一個 sem break 啦，辦法可以喺佢旁邊陪伴到佢。琴晚已經揾咗我啦，佢見到即係 IG 咧有一個 post，佢咧就話22分先揾入八大，之後就好擔心自己冇22分入唔到八大咁樣，因為佢自己間學校都唔錯嘅，就有老師嘅壓力或者朋友壓力，因為佢身邊嘅朋友全部都有入大學咁樣咯，即係全部都尖子嚟嘅，好勁嘅，都一啲啦，就變相可能好大壓力咯。之後佢就揾咗我哋話，其實佢好擔心咁，即係佢都係想好高分拎到榮譽嗰啲。我諗佢都
冇睇到自己好高嘅，佢反而 aim 得高啊。咁所以你就好擔心佢，因為你唔喺佢身邊。因為依家大學嗰個收生要求好高啊，係。咁佢就驚搣唔到。依家係22分揾入8大，咁其實都幾難啦。首先佢要放低自尊心先咯，咁入唔到咪入唔到咯。佢有冇後路先最緊要，即係係咪入唔到 ？Worst case scenario 係 repeat 啦。佢有講過話可能去外國，咁如果即係聽日萬一考唔到佢心儀心目中嘅結果，其實應該點樣同佢講咧？咁你 list 好咗 A 就最理想啦，升到大學咁咪升咯。咁升唔到咪去外國咯。我覺得你 list 好咗你想行嘅路嘅話，就等啦，等結果啦。因為呢啲你已經控制唔到噶嘛。你幾緊張唔會代表個分數有改變噶嘛。最緊要呢一樣嘢先，同埋條路都可以行噶啦。最緊要佢知唔知自己想做咩先。因為我諗佢最大影響到佢自己諗法嘅都係一啲朋輩，大家個出路都叫 not bad 啦。即可能佢自己會咁諗啊，好似個個都入到，但係我好似入唔到，我都想 support 佢多啲咯。最緊要就係佢或者你哋知唔知自己想做啲乜嘢先，因為讀書係一 part 嚟啫嘛。泰迪人讀書差到撲街啦，所以我覺得你就同佢理性啲分析下，究竟有啲咩出路先。咁當然啦 ，let's say 佢已經好撚崩潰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咁 show 個 support 就夠啦。都係啊，其實俾佢知道喺佢背後 support 佢就已經夠啦。我身邊大班人讀書叻過10倍啦，唔會因為升唔到學冇朋友做噶嘛，即係你 as a friend 可以俾佢知道咯。其實嘅友誼一定唔關個學歷事先啦。咁同埋一次考試啫，唔通一次考試定斷晒人生所有嘅嘢咩？肯定唔會係咁啦。佢要明咯，如果唔係咧，後邊會好撚辛苦嘅。聽落佢係有少少啊，大家都要升到，所以我一定要升到。而呢一個原因係最撚戇鳩嘅，冇意思噶嘛。我讀書其實都有呢個諗法，其中一部分就係學業唔係好好，喺外國升學會更好。所以走呢一條出路咯。自己都曾經某程度上經歷過差唔多嘅嘢，就係可能朋輩影響，然後搞到好大壓力，好想揾一個好嘅出路咯。而依家佢就喺似少少嘅一個狀態，就係唔係考得咁好，但係又係啲朋友考得好好咁樣咯。咁唔緊要啦，至少有你兩個 support，你就係 show 個 support 啫嘛，好簡單啊！哇，世界跌落嚟都仲有 Ernest 喺度，雖然有啲老土。我覺得佢收到，我哋聽到會翻香港陪佢啊。夠啦，有你呢啲 friend 點啊？再講，拜拜。你因為人哋升要升咧，其實係最撚戇鳩嘅，我覺得係。但係我亦都明，因為朋輩嘅有陣時就係咁噶啦，好大影響。其實理論上係一個好嘅作用嚟嘅，推動大家啊嘛。但係就會一個無形壓力咯。考幾多分都冇所謂，因為個人生唔止咁少嘢。考幾多分都唔緊要，考幾多分都唔緊要，因為你嘅人生唔止咁少嘢。一個考試唔代表你個所有嘅人生。首歌送俾你㗎，你想睇我寫歌嘛？呢啲就係我寫歌。同埋我成日講啊，你做嘢咧同你讀書咧兩回事嚟㗎，即係調翻轉，讀書幾叻都好咧，出到嚟做嘢咧唔代表你做嘢會叻㗎，兩樣嘢嚟㗎。Ken 哥有咩分享啊？我打上嚟就係同你與你傾訴我感受。你幾撚 smooth 我自己寫嘅少少嘢啦，咁我就想講下啲關於未來嘅嘢多過聽日咯，因為聽日發生嘅嘢似乎咧唔會影響到我成個人生嘅 root 噶嘛。Exactly。我覺得其實咧大家都唔使咁求隨或者話咩，哎呀聽日天台見，心諗咩天台見啊，大佬呢個唔係決定你生死嗰啲考試。咁我之前咧我睇過阿床哥一個直播啦，佢就話讀 media 咧即係揾18,000蚊一個月啦，跟住佢就話後悔讀咗社工啦。原本我都諗住讀 media 嘅，跟住我就毅然咁樣跟床哥報咗呢個社工嗰啲嘢嘅。數咧，因為我啲數學考衰咗啦，佢轉咗題型嘅，今年最緊要係，咁我呢啲數學又唔係好叻，咁就冇咗啦。咁我就毅然就應該要讀副學士，但係其實咧，我都係揾條後路俾自己嘅啫。其實我最中意都係彈下吉他咁樣。其實你覺得你嗰陣時讀音樂係令到你而家有咁嘅成就，或者去到行到呢一步啦？我講咗好多次㗎啦噃，我就奇怪，因為我啱一路就係知你想玩音樂嘅，所以我就奇怪，點解你會想讀其他嘢？我覺得你首先睇你去到呢個年紀，你有幾大決心去玩音樂啦。如果俾翻我係你呢個年紀嘅時候，最緊要就係你花幾多時間去練習，花幾多時間喺真係決心去做音樂呢一樣嘢，因為好大影響噶嘛。如果你係有呢個決心嘅，你日日練8個鐘，練到得為止咁樣，就唔同講法噶啦嘛。所以就係睇你去到呢一下嗰個決心有幾大，同埋有冇其他 option 咯。即係我讀完 Conuspace
發現自己真係冇 option 啊嘛，我就冇得揀地，我就自然地就放曬咗時間心力喺音樂度，因為冇啦嘛，得最後破釜沉舟。所以有陣時我就話有陣時有得揀又有得揀嘅好處，冇得揀亦都有冇得揀嘅好處，你就淨係做一樣嘢做得好咯。咁我嗰陣時嗰個心境就係我淨係知我得呢樣嘢做㗎啦，冇㗎啦，咁你自自然然就會 all in 㗎啦，就係咁咯。你會唔會覺得你嗰陣時係一場豪賭啊？豪賭嚟㗎，而家就諗緊賭唔賭？豪賭就梗㗎啦，即係你都 care 錢呢一樣嘢啦，你驚之後揾到錢嘛？你真係花好多時間去練習，有啲咩音樂機會都剔咗先嘅。之後可能你覺得自己未必做到泰迪人，你可能教吉他咁樣，睇你夠唔夠勤力嘅啫嘛。即係音樂係好多崗位㗎嘛，就算你做唔到泰迪人，譬如你編曲，譬如你作曲，譬如你教吉他，好多崗位其實你都可以做嘅。咁所以當你真係咁 all in 嘅時候呢，係會有嘢翻到嚟嘅。除咗你嘅技術之外啦，即係可能你要花好多時間去拓展你音樂嘅人脈，有啲 job 可以揾你又試下喎。咁嗰啲人脈全部都係計數嘅，唔單止練嘢嘅。所以就係問你一句，就係你有幾大決心喺呢條路啊？你會唔會想分享下你點樣開始？我嗰種開始係講緊係話一張白紙嚟嘅。呢個其實就似翻我啱啱喺美國翻嚟嘅時候，冇人識咪諗方法俾人識咯。即係所有嘢你就係諗方法解決。我仲衰啲，已經使咗屋企咁多錢啦，咁你仲要翻到嚟乜都冇，咁你嗰個破釜沉舟其實嗰下先緊要。所以你而家呢一刻你未真係開始做嘢，其實都仲係一個舒適圈嚟㗎。包括你哋所有人18、19歲，你容錯率好高㗎。我翻到嚟已經係25、26歲嗰陣時先係真正嘅 challenge。你哋啱有人話俾邊個升學升得好啊，其實已經好小事。25、26歲係已經講緊有啲朋友買緊樓，有啲朋友結緊婚，有啲朋友甚至有2個小朋友，有架法拉利。咁你要俾呢啲嘅時候，嗰個感覺係更加差嘅。咁我嗰陣時嘅心態就係而家先係起步嚟嘅，對我嚟講。咁冇人識咪嘗試俾人識咯，冇作品咪自己寫咯，唔識用音樂軟件咪學咯，揾唔到窿路入行咪揾一啲喺行內做緊嘅嘢咯。即係如果你有睇我紀錄片，你見到Nick吹都收過我嘅 email 話，我就係咁搲爛塊面去嘗試入行，咁係會有回報咯。簡單一句就係肚餓你就會揾嘢食㗎啦，你睇你有幾肚餓就係咁簡單。其實我可以講少少就係我租咗個 studio 啦，就係 for 音樂，有琴嘅，跟住有吉他嘅，有 interface 嘅，即係總之就齊晒啦。其實就會唔會有啲咩諗法？即係我都寫緊啲作品嘅，寫埋你啱啱嗰首歌先啦。點你都要完成佢㗎啦，作品一定要完成咗先。你完成咗都要俾人聽下㗎嘛。咁我就覺得有陣時就係好似好冇方向咁。我俾方向你啊！呢啲嘢其實可以好實際嘅，你只要將你嘅 schedule 每日框定咗，你有啲嘢要做嘅。即係點解咁空泛做音樂？因為你唔知可以做咩嘛，又唔知自己夠勁未，又唔知幾時有機會。咁其實你要將自己嘅生活間翻做一個正常朝9晚6嘅打工仔生活。咩意思呢？你要9點鐘起身，10點到12點你係練吉他，12點食個 lunch 咯，1點到2點做個 gym， 翻嚟沖個涼，2點半到4點你係寫歌，隔翻開晒呢啲嘢，你要確保每日有幾多時間係做緊音樂，翻工咁樣嘅，咁你自然就好多嘢做㗎。時間過咗2、3年之後，你就發覺自己，我又開始有作品，開始彈吉他就唔錯㗎啦。我就想問下，你覺得作息係咪超級緊要？作息梗係緊要啦，你睇我而家揾命搏，你知我幾唔想啦。我成日瞓 studio 咁，我成日整下，一整下整到3、4點，因為有好多 demo 就會覺得未做完唔想走咁樣。咁係好嘅，即係你好中意啦，呢啲你好熱愛件事，咁咪做咯。有冇音樂？聽到。未開聲嘅，同埋我覺得好垃圾嘅首嘢。唔使咁多解釋㗎啦，得㗎啦。總之完成咗首歌啊，呢度個電話個音質係一定差啲嘅，但係我覺得 at least 你完成咗首歌先。繼續寫多10首與你傾訴。好難聽。我第一首歌有難聽啦，我都覺得難聽㗎。咁亦都會有啲人覺得真係好聽㗎。咁你唔知㗎嘛？我都係寫咗勁多首先有1、2首你會覺得好聽啦，係咪？Even 我到而家都未必首歌係個個都一定覺得好聽先啦，即係都有分高低啦。我都要寫好多首先會有難下咁樣，突然間有一首真係比較多啲人聽。即係我都係同樣一樣咁樣做嘅，就咁啊 Ken 哥。可唔可以講句放榜加油？放榜加油啊 Ken 哥，加油啊！多謝你啊！飛橋啊！再見啦，拜拜。我覺得幾好嘅，啱首歌。即係當然有不足嘅地方，但係 at least 嗰個鋪排同埋嗰個段落係清晰嘅。即係如果佢有多少嘅唔同呢，就會令到佢其實幾特別嘅。所以有陣時就係咁啊，尤其是音樂啦，就係你就要試好多次咯，你會從中學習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
1 hour later. 家下就準備要直播瞓覺呢樣嘢啊！菲律賓老公貓啊，我哋而家係睇到人喺我隔離，應該 Obi 嚟嘅啫。係咪早唞嗰位 Obi 歐都喺房瞓，得我自己做廳長。眼瞓啦，早唞啦，拜拜。唉，早唞。唉，what the hell am I doing？ 2 hours later. 喂，精神啊，翻嚟做咩啊？黐線，個月費啊，好彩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我屌，睇陣點啊？西班牙2-0啊！哇！ Later. 嚟啦，唉，好唔精神啊！唔精神啊，四嫂好嬲啊！法國隊㗎啦，馬任咧。你安慰我先。咁啊，唔好唔開心咧。咁啊，對於迪金斯嚟講咧，佢喺法國隻啊，馬咁啊執教咗呢14年啦，其實都已經係我唔係要你啊！咁啊，當然就係比較可惜假象嘅兩次嘅決賽未能夠贏。哇！誒，即刻就啊！乜鬼嘢啊，師兄？乜鬼嘢啊？走唔甩啊！走唔甩啊！啲廣告太勁啊！唉，早唞啊各位。喂，我哋聽朝7點半繼續啦。聽朝再睇下咩行程啊，唞一唞先啊而家。聽朝見各位。直播睡覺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屌 Obi，瞓覺啊！我喺度瞓覺啊！A few hours later.又要起身啦！其實 Obi 平時一起身就係咁撞，嗌嘢食佢就會咁啦。啲魚近鏡 Obi。返咗學校未啊？大家睇嚟已經返晒學喎，真係好眼瞓。坐低先，坐低。係咯，陣啊，Obi。哇！頂你個肺，可以瞓多陣啊！喂，頂你俾個時間我，瞓多10分鐘啊，不如好唔好啊？耶！拜拜。
哇！頂你個肺！嗰陣咧，睇死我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. 又起身到個位。哎呀，好煩啊你！好煩啊你！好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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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Later. 餵貓先。嚟啦！屙督尿先我都。如果尋晚冇起身睇波呢，我而家應該係好精神。平時都係呢啲鐘數起身，因為中間斬斷咗睡眠呢，我而家就 basically 同通咗個頂冇乜分別，接近死亡狀態。有冇講我點解叫做 Teddy？因為我去美國嘅時候要改個英文名啦，咁我就喺度諗改咩英文名啊。嗰陣時係做緊《衝上雲霄2》，嗰陣時入邊有個角色叫 Teddy，咁我諗 Teddy 好似都幾好喎，又幾啱我性格，又義氣，咁就改咗做 Teddy 啦。所以我今日呢一個陪大家放榜係戇鳩嘅一個行為，自作聰明啊，其實根本唔得閒理我，太忙啦！一放完榜之後太多嘢要做，不如瞌陣先啦。我身體係慢慢向下移，我直接可以熄機瞓啫。我哋瞌一陣，等埋4早起身，我哋就去食早餐。Fucking tired。 2 hours later. 中間醒咗次啦。然之後發現咧，4嫂話佢唔食早餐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仲好記得一樣嘢啦，第一次小組 presentation 啦，第一樣嘢就介紹自己啦。咁我負責做 introduction 啦，咁個 PowerPoint 分 slide，每人做少少咁樣噶嘛。我負責 introduction 嗰幾版啊，包括人名啦，同埋個簡介啦。我就將我其中一個同學個名 Brian 打咗做 Bring， 佢姓蘇 Brian Show， 我打咗佢做 Bring Show。講足一世呢個真係 Bring Show。好，咁我哋出去食嘢啦。10 minutes later. 勁大雨啊！同大家行下將軍澳海旁啦，濕晒，好彩着咗拖鞋啫。想講咧，呢啲攔住嗰啲位咧，就係上年俾個颱風咧打冧嗰啲咧，到而家都仲未整翻好，有啲後悔啊，已經條褲濕撚晒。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將軍澳呢個海旁嘅。想講呢個滑梯幾好玩，呢個滑梯咧勁高。到啦，前面就係啦，行到佢就開始細雨，你睇下停咗啦，撲街。5 minutes later. 呢間叫日常冰室，我唔係成日嚟嘅，但係因為佢呢度個 WiFi 收得好啲。我食開嗰間叫幸運，但係嗰間咧一入去咧就唔係好收到電話，一開 live 就肯定開唔到嘅。我有個地方想去，我有少少想翻大埔海濱公園。我好記得我會考嗰陣時咧，成日蒲呢個大埔海濱公園，一個大濱，一個官濱。官濱就係我之後成日蒲嘅。我嗰陣時 studio 都喺嗰頭啊嘛，成日去官濱跑步咯。今日係 A 餐沙爹牛啊 ，B 啊火腿通，呢間唔係，呢間 B 餐係沙爹牛 ，A 餐先係火腿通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B 餐沙爹牛啊，最緊要填個肚先。為大家 DSE 考生都略期咗一下，希望大家揾到心儀嘅出路。講下我細佬嘅經歷啦，佢本身讀書好差，去完參觀中大嘅 tour 之後咧，突然間好想讀中大，咁佢就由考全級尾幾，突然間爆翻出去頭幾，但係咧第一次 DSE 都係失敗嘅，佢要 retake 咗一次就入到中大啦。最緊要你冇經濟壓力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放膽試下，千祈唔好怕俾屋企人太大負擔，綁死咗自己嘅可能性啦。即係如果我當日怕屋企人好大負擔，冇去美國咧，而家肯定唔係而家呢個成就。四弟可唔可以講下當初畢業之後嘅發展啊？中學咪就係讀完我得10分，嗰陣時都仲未好 firm 夠膽 all in 讀音樂，讀咗 conscious space 混混流啊，咁過咗2年啦，讀又讀得差啦，咁就發現咗美國原來有得讀流行曲啦，咁就去咗讀啦，但係相對個價錢係好貴嘅，讀咗2年幾嗰個學費都成50萬噶，咁啊同屋企人討論啦，但係我屋企人好快就 OK 嘅，咁佢哋都係嗰句話，你 confirm 行呢一行，咁你咪去讀咯，即係你都搏唔到上去，不如俾你搏一搏出去，睇下可唔可以上到比較高啲嘅位置咯，咁所以我去到
外國嗰陣時就係最刻苦嘅時間咯。嗰段時間我 GPA 就長期4嘅，我最尾係3.8，因為我專登 fail 咗一科，因為佢要你 fail 咗一科，你就可以留多咗3個月去補嗰一科，咁但係你就多啲時間去跟啲大師再深造啲，咁就專登 fail 咗一科。我嗰陣時只要做啱晒我要做嘅嘢，其實就高分，但係唔代表彈得勁嘅，因為去到創作力嗰度咧又另一回事。嗰陣時我係算渣嘅，我純粹高分啫，做啱晒所有要求，冇錯嘅啫，只能說，即係你要比較啦。你上網揾下 Matteo Assato 係 Bruno Mars 吉他手，咁樣你哋會易啲明白到嗰個分別。我成日話自己唔勁，即係我一個偶像派吉他手嚟。咁之後就畢業啦，畢業咗之後就翻嚟啊 ，GPA 都差唔多嘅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好高分。其實咧唔難高分嘅，我覺得你做足咁就得咯。我喺 Hollywood 啦，係一個好黐線嘅地方，所有嘢唔係正統嘅，即係我鄰居係賣嗰啲咁樣樣嘅，好誇張。我係煙都冇食過一啖，酒我會飲啲嘅。Later. 咁樣同四組一齊，我哋一齊做嘢，佢唱歌，我彈吉他咯。一開頭，即係我係 aggressive 到，我要揾啲歌手問下有冇咩合作機會。咁四組其中一個我 out 嘅人啫嘛，點知 out 咗老婆翻嚟咗，唔小心。你唔試唔知㗎嘛，一拍拖同你人生一樣，你唔試點知啫？呢下半年諗住出多幾多首歌，我諗至少我會出碟啦。咁至少出多3-4首歌。一開頭你見我其實都係李一丁填詞啦，咁但係因為一丁會一首一首填啊嘛，佢唔會 multi-task 嘛。第一首就係米酒啦，不如我自己填下啦。一丁唔會夠我送米爺嗰啲嘢啊嘛，咁我諗住試下自己填啦，咁啊填咗米酒啦，去到鑽石山啦、告別式啦，其實都係人哋填，但係我就覺得要等，同埋有陣時有啲嘢我好似知得多少少，譬如寫俾佢哋嘅歌啊，或者啲關於我自己嘅歌啊，我自己寫好似更加知道嗰個心情係點啊，所以就開始自己寫啦。有陣時染頭髮一坐要坐成6-7個鐘啊嘛，冇嘢做。咁有一次我攞個電話出嚟睇下啲歌詞啊，咁啊睇下有冇嘢填到。我記得練鋼同埋一次，尤其是一次我係喺染緊頭髮喺 salon 度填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Check 1 2 1 2。下一個工作係要練一練，就係咁隨意。Obi 過嚟啊！我哋 Hello， 有見面咧，係咪？有見面咧，個樣幾嬲，你睇個樣幾嬲。招財貓，有幾多人見到佢今朝喺度踩鳩我啊？今朝踩鳩我啊？係咁踩鳩我，直播係咁踩我，就踩個身嚇。玩夠未啊？個樣係玩夠未？咁冇禮貌啊你，仲個頭有啲似係嘛 ？OK， 沖個涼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你哋有四組翻嚟啊？就請四組先啦。睇完波嘅四組唔開心，因為法國輸到撲街。我想講西班牙真係幾勁，我覺得有機會係西班牙冠軍。西班牙冠軍，西班牙冠軍。Hello， 做完嘢翻嚟啦。最中意佢啲乜嘢啊？我係覺得佢係一個幾穩定嘅人嚟嘅，即係我自己就係一個情緒比較易波動嘅人嚟咯。咁然後佢就係一個可以 stabilize 我嘅一個人咯，所以我覺得 EQ 其實都幾緊要。講真，我以前都幾多負面能量，但係佢係一個非常之正面嘅人，我係受佢影響嘅。你睇發現四嫂爸爸都識彈吉他。喂，呢個你又知嘅？可以講少少呢個盧爸爸同埋泰人嘅首次見。嗰陣時就係啱啱識佢啦，咁佢又 out low 啦。我爸爸嗰陣時就係打工咁樣，咁佢公司就有一個春茗，咁就嗌咗我去表演咁樣。咁我就話我老豆都想唱歌喎，咁所以咧，呢隻係歐歐。咁我就嗌咗 Teddy 一齊彈吉他。同佢打定底就話，我爸要唱啲經典流行曲㗎喎，咁樣。跟住佢話得，冇問題，我以前彈 Jimmy 㗎嘛。跟住咧，佢就喺嗰個春茗度認識咗個屋企人，就見咗家長，上去 studio 度夾吉他嘅。咁所以其實嗰陣時係有 jam 過。剩翻個四子最不柒排名啊！喂正。嗱，如果歌謠祭碌一定係梁少先嘅。真係梁師傅。佢嗰個 oversize 西裝褸真係。顏值擔當。太假夫婦上線啊！跟住係易 Sir 噶啦，易 Sir 套衫太型啦。咁然後第三咧，我真係會擺米師傅，因為堂哥攞個泳帽出嚟嗰下咧，佢已經 boom 咁樣跌咗個谷底啦。咁佢條裙真係好靚，米師傅後邊嗰條有咩事？係咁嘅，呢個係佢日常嚟㗎，所以大家習慣就好了。
泰迪喺四嫂翻咗嚟之後，好似過度活躍啲小朋友，佢係過度活躍㗎。今日最後時間總括下啦。今日呢個二四太啦，雖然都好辛苦，但係都比我想像中開心嘅。我哋試過第一次直播瞓覺啦，直播我唔願起身啦，直播見到法國踢個閪波啦，之後再瞓啦，瞓到差啲唔記得12個鐘頭要重新再開個 live 啦，太眼瞓啦。之後就帶大家食咗早餐啦，傾咗好多啲人生嘢啦，了解咗多啲泰迪人嘅人生啦，同大家一齊寫咗啲歌詞啦，錄埋個宇宙只給半日嘅和音 part 啦，睇到泰迪人平時錄音係點㗎啦，同四組吹咗陣水啦。咁 basically 泰迪人嘅生活就係咁啦，係撐佢做 gym 嘅啫。但我相信我而家攰到係做唔到 gym 啦。咁二四太就去到呢度啦。下年如果我再開黃埔嘅時候賣到5場飛，即係入場人數有5000人嘅話咧，我哋就再開多次二四太。咁再見啦！